嗨，傳統嘅避風塘做法咧，唔係用麵包糠噶，而係用2斤嘅蒜米做出嚟嘅。聽聞咧，南山海岸城官蠔啊，就係用傳統嘅做法，2斤蒜米同成隻現點現殺嘅帝王蟹咧，晚房爆炒噶。聽到咧都覺得正啊！今日 Fish 咧特登過嚟試下啊！咁佢哋除咗帝王蟹之外咧，都有好多嘅海鮮選擇噶，價錢咧都係好抵啊！而且直接係海鮮池咧揀海鮮啊，明碼實價啊！呢度係展示有啲咩食嘅，餐牌、東星斑啦、帝王蟹啦，必食㗎喎。呢個海鮮池啊，簡直係成個海鮮市場搬咗入嚟咁啊！80平米嘅超大玻璃缸啊，一眼望落去咧，全部都係嗰啲好生猛嘅海鮮啊！帝王蟹啦、東星斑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貝殼類，選擇都係好多啊！紅龍啊，澳洲紅龍都好大隻喎，拒絕我，佢拒絕我，哇！佢吸得好實啊，唔敢攞。哦啊，呢一邊咧就係蝦啦，60蚊一斤，同埋98蚊一斤嘅。哇，好新鮮嘅喎，而且佢呢種九字蝦好大㗎，98蚊。哇，98蚊一斤好抵啊！呢種係咩？哦，蟹啦，小青蟹，仲有魚，東星斑，哇，好多啊！好啦，嚟呢邊啦。呢一個咧係佢哋嘅帝王蟹啊！嗱，佢呢度嘅帝王蟹咧係可以一蟹三食嘅喎，先可以用佢嘅殼啦嚟蒸蛋，跟住咧就係我哋最中意嘅避風塘炒蟹啦！哇，好誘惑啊！仲有呢個咧蒜蓉蒸嘅，非常鮮甜啦。最緊要係佢呢個價錢198一斤喎，好抵食啊！你睇到啦，一隻真係好鬼大。會唔會咬你㗎？好驚！哇，好抵食啊！佢喺度掙扎啊！OK 啦。哇，真係好多海鮮啊！大家係咪睇到好誘惑呢？我而家要坐低去食飯啦。而家中午時段咧都已經坐滿晒客人噶啦。按道理嚟講咧，海鮮你都係食晚飯噶啦，但係咧呢度中午都係咁火爆喎，因為佢呢度啊啲海鮮真係平靚正啊，晚上啊可能要排隊排好耐啊，好多人都會選擇中午嚟食啊。佢呢度咧仲好大添啊，兜咗一大圈啊，都未睇到有位啊。最後一道咧上嘅呢個就係避風塘炒帝王蟹啦。咁咧我其他餸咧都已經上齊晒啦。哇，你睇下呢度，全部都係肉啊！咁我第一道餸咧就先嚟試呢一個金湯白肉龍騰四海啦。呢一道餸咧個顏值就相當高噶啦，係以鮮活嘅小青龍為主啦，蝦肉 Q 彈鮮甜嘅。咁下面咧係一層蒸蛋，再淋上嗰個金湯啊，味道非常鮮甜啊，而且佢嘅寓意咧都係非常好嘅。跟住咧要介紹嘅呢一道餸咧就係非常熱門嘅海腸肉碎撈飯啦。哇，上面咧已經鋪滿晒好多嘅肉碎啦。咁店員咧就話佢哋每一日咧係從山東空運到店嘅喎。咁呢個海腸咧嘅口感咧係鮮甜爽脆噶，再搭配佢哋呢個秘製嘅呢個醬汁咧撈飯啊，未食都已經流口水啦。呢個係泰式撈汁生蠔，好肥，好多汁啊，裹滿晒呢個生蠔。未食都已經聞到呢個濃郁嘅東南亞香味啊！青檸汁帶住呢個香茅嘅清新啊！
好正啊！啲汁水好正啊，酸酸甜甜，加啲辣。最緊要呢個生蠔真係好新鮮啊！好食。呢一味咧係鹹蛋黃焗大膏嘅螺絲蝦，哇！用嗰啲鹹蛋黃炒出嚟嘅，特別香噶，嗰啲油脂味。啊，呢個係大膏嘅。呢度用料咧真係好足啊！成隻蝦全部裹滿晒呢個鹹蛋黃喎，超級好食啊！不過咧食得多咧就會有少少滯啦，記得啦，飲翻2杯茶啊，解解滯啊嘛！嗱，最後一道咧就係我期待已久嘅呢個避風塘炒帝王蟹啦。咁佢1斤咧係198蚊嘅，咁我成隻差唔多係4斤啦，都未到800蚊啊！咁盒馬你買一隻啊，冇加工都要800幾上千啦。呢度仲要係避風塘做法喎，真係好抵食啊！